今次咧，我係講到咧，不斷讓神嘅聖情流露出嚟啊！侍奉人員好重要，就係我哋嘅生命，我哋嘅聖情流露出嚟，唔係淨係侍奉嘅能力。如果淨係侍奉嘅能力咧，呢、这個人冇生命，冇嗰種神嘅聖情咧，咁嘅時候咧，人哋睇唔到神嘅生命嘅裏面。嗱，聖情咧，我特別係講到，即係譬如、大家聽過有冇聽過九型性格？九型性格咧，好多人都話啊，我係呢個型嗰、那個型。其實每個型都有健康同唔健康嘅。咁每一個人咧都有覺得，哎呀，我生出嚟係咁。有啲人，哎，我生出嚟就係好容易好低沉噶，好容易煩惱噶。我生出嚟就好容易發嬲嘅咁。咁某一種性情咧，佢有呢個傾向嘅。但係當人如果俾呢樣嘢捆鎖嘅時候咧，佢就永遠好似出唔到嚟。咁呢一個今次我所講咧，係鼓勵大家每一個型嘅性格都有唔健康同健康嘅，都有一個方法你可以點樣建立，同埋整體上點樣可以變為一個健康性格嘅，就唔好話俾自己聽我係咁噶啦，我係唔健康噶啦，係話俾自己聽我係可以提升嘅。首先我哋有呢個神嘅性情咧，邊係神嗰度嚟嘅？神就係好靚好靚，有啲人去過天堂即係覺得哇，即時係感動到不得了啊！有一個人去過天堂咁講啊。即係好感動嘅，如果大家想睇呢個影片咧，我可以你啊喺呢個叫佢叫做咩嘢咧？呢、這個啊，我都有嗰個影片嘅。呢、這個人咧，即係你想問我嗰時咧，我話俾你聽，佢見去到天堂嘅時候咧，佢直情感動到不得了。佢去嗰時候後生仔，當佢講見證嘅時候已經係中年噶啦。咁佢咧就佢話：當我見到耶穌嘅時候，即係嗰種感動真係好大，神嘅愛就湧過嚟。好似波浪咁湧過嚟，佢話係冇人能夠準備好見耶穌嘅，從來冇人諗到原來見耶穌係會咁樣經歷到神嘅愛、神嘅性情，佢係好靚好靚嘅。神嘅性情係超越我哋一切所想像，所以我係好中意見到耶穌嘅。咁亦都有一個人咧，曾經又嚟過香港嘅，咁佢有本書，其實我都買咗兩三本嘅應該。呢本書咧亦都講到佢上天堂喎。佢上天堂咧，佢過呢個生命河啊！佢過嗰時咧，佢話普通你落個人行落水咧，咪就啲水喺個皮膚面噶。佢話咧，但係嗰個生命河咧係好唔同，係有神嘅生命嘅。所以你入去嗰時咧，神嘅生命咧，神嘅生命嘅質素，佢嘅喜樂啊，佢嘅愛咧，就會湧入嚟嘅。成個人咧，哇！呢啲愛啊，哇！神嘅喜樂湧入嚟喺入邊喎，直情感覺到有啲嘢入嚟嘅。呢、这個就係神嗰種嘅特別，有啲人去到天堂嗰種美好啊！我唔知道大家聽完有冇覺得哇，我都好想去啊天堂睇下。我希望大家都會好想經歷下天堂。其實你今世都可以嘅，你今世投入祈禱，每一次祈禱，唉、哎，你好可以好似起碼好似我咁啊，即係嗰啲喜樂湧流不息嘅。神嘅愛咧亦都湧流，係即刻神嘅能力即係湧流。呢、这個就係我想你投入祈禱。但係咧，我覺得有啲人咧，即係始終祈禱都係喺度牛下牛下咁樣，一祈一陣又坐低。我就想你唔係呢種狀態，係一個好投入、完全釋放嘅、完全咧係投入嗰種嘅親近神。咁嘅時候咧，你就時時經歷到神嘅性情，你嘅裡面就充滿美善啦。我哋一齊讀嚇馬太十一章廿九節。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轭，學我的樣式，這樣你們心裏就必得享安息。呢個耶穌講到佢咧，我心裏柔和謙卑，即係你發覺咧，耶穌佢喺聖經裏面咧，都有人曾經形容話張嘉欣佢話聽到耶穌講説話，佢話耶穌話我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我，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哇，講到咁絕對嘅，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如果唔藉著我，冇人能夠到父那裏去。哇，唯一嘅道路，一係咧佢就真係呢個道路，一係咧。佢就係自大狂，咁你發覺呢度又係咁講喎，我柔和謙卑，哇！即係冇乜人會咁講，即係我係柔和謙卑嘅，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轭，學我樣式，這樣你們心裏就必得享安息啦，就能夠深度嘅享安息。並且跟住話，因為我轭係容易，我擔子係輕省嘅。聖經要求好高，好多人咧都話跟從耶穌好似好大壓力，如果佢冇耶穌嘅生命。但係耶穌嘅生命就會經歷到，哇！真係咧，耶穌嘅轭係容易，佢擔子係輕省嘅，係輕鬆嘅。我係真係覺得越侍奉越輕鬆嘅。所以你想有耶穌嘅性情，一定係有耶穌嘅生命。
並且呢樣嘢係唔難嘅。點解唔難呢？唔係你要改啊，係讓神同你一齊啊，唔係我要擁啲愛出嚟。當你日日喺神嘅愛咧，自然你裡面有愛啊。你日日享受神、感激神咧，你自然裡面就有喜樂平安嘅，係神嘅同在。當然我哋要處理生命，但係有神嘅同在，必然咧就帶嚟神嘅呢祝福嘅。好啦，不斷親近神咧，神嘅性情就流露出嚟。人係冇能力產生呢種嘅生命嘅改變嘅。詩篇十六篇第八節一齊讀下。我將耶和華常擺在我面前，因他在我右邊，我便不致搖動。因此我的心歡喜，我的靈快樂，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神就係咁好嘅，佢咧係當我哋將神擺喺我哋面前咧，我哋嘅心就歡喜，我嘅靈快樂，肉身也安然居住，成個人就會流露出神嘅性情、神嘅恩典嘅，係非常美善嘅。咁呢個係神嗰種嘅質素啊，神嘅美善係超越世上所有嘅人，所有嘅人無論佢幾好，有兩種人嘅，有一種人咧係佢成日話俾人聽佢點好，當佢成日話俾人聽點好嘅時候咧，你睇得出佢有驕傲啊，因為佢心裏面驕傲。但係可能你話咁耶穌都係喎，但係耶穌佢真係佢嘅生命咧嚟到你身上，真係會令到人柔和謙卑嘅，佢真係有呢種生命。即係有啲人佢成日會話俾人聽人點好，但係當你同佢相處，發覺哇乜咁驕傲嘅咁。嗱呢種人就好明顯，大家睇到佢驕傲。嗱另一種人，佢又唔係好講佢點好，但佢都對人好喎。咁你都話呢個真係好人，世上係有好人嘅。不過但係你同佢相處，你都發覺佢總有啲問題，尤其係同丈夫或太太咧，總會有猛疹怒嘈嘅。同佢越相處得多嘅人咧，越有呢個問題嘅。即係話，無論呢個人係驕傲或者唔驕傲都好啊，我哋都睇到佢生命有問題。但係神咧就唔係嘅。當你越親近佢咧，你只有發現一樣就係美善，係咪好好啊？當你越親近神咧，你發現佢裡面真係越嚟越靚嘅，係越嚟越美好嘅。當你咁嘅時候咧，係好中意親近神嘅。我希望大家係時時都享受親近神，時時中意親近神，時時都親近神嘅時候咧，哇！隨時隨地經歷到神嘅同在，隨時有神嘅恩典。咁你點樣入呢種狀態咧？就時時都話俾自己聽，耶穌真係好啦，耶穌愛緊我嘅，喺乜嘢都睇到神嘅恩典，時時都睇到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神真係好靚好靚嘅。神真係無論從創造嘅萬物，即係我去自然界見到好多種不同嘅雀仔，真係好多種咧，好神奇嘅，即係好每顏色靚嘅又有，即係不同顏色撞色嘅又有，啲顏色點調和又有，即係好多種，即係雀仔嘅每一種嘅，同埋啲動靜咧好得意嘅，有啲雀仔咧好得意嘅，佢一路行一路。嗰個後面一路擺下擺下，有啲就頭壓下壓下，有啲就後面擺下擺下，跳下跳下，即係嗰啲動作咧，我見到我都覺得好好得意嘅。咁呢個都係神嘅創造嘅奇妙啊，同埋親近神嘅人咧都係充滿美善嘅。流露神嘅性情咧係好喎，點咧？加拉太書章廿二節嗰度有講到啦，聖靈所結嘅果子就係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温柔、節制。就成個人嘅生命都會美善嘅。其實呢個世界上係好少人係咁樣，但係咧，咁我哋睇到佢好咧，我哋就感謝神。就唔好話我睇到佢九成九都好，不過有一啲咁多人唔好，所以我咧都好難接受佢。我哋應該睇多啲佢好咧，我哋就感謝神啦。佢其實好嘅地方，感謝神。就算佢得一成好，我哋都感謝神。咁嘅時候，我哋就變咗正面喎。如果我哋淨係睇到佢嗰啲咁多唔好咧，我哋就變咗好負面啦。我哋時都睇人比較好。神所發出嚟嘅好咧，我哋就話真係好啦。即使唔信耶穌嘅人都有好嘅喎，即使唔信耶穌嘅人，佢總會對佢嘅家人、佢嘅仔女會好嘅，總會對佢一啲人好嘅。咁佢總有佢好嘅地方。當然犯罪越多嘅人，佢就越嗰、那個問題就越多啦。咁點解神我哋得救啦？點解我哋咁多問題咧？個主要原因就係因為我哋都有罪性啊。同埋我哋有不同嘅習慣啊，羅馬書七章廿三到廿四節一齊讀下。但我覺得肢體中另有個律和我心中的律交戰，把我攞去，叫我服從那肢體中犯罪的律。我真是苦啊！誰能救我脱離這取捨的身體呢？呢裏講到係基督徒都有兩個性情，一個咧就係新性情，一個舊性情。
在我們裡面是會不自覺地，很簡單，當有個人罵你，做乜你咁樣做嘢啊？點解咁慢啊？我哋第一個反應好少話冇問題，對唔住，我會盡量做快啲啦。哎呀，對唔住，我收穫咗，好少人咁噶。通常有冇搞錯咁樣話我？當有人對我唔好，第一個反應好想整翻佢，好想嬲翻佢。或者有時唔係咁嘅情況，或者唔係針對我，只要嗰人講有啲咩啊，佢做得好啦，我哋總係有個傾向想證明佢冇咁好嘅。總是想證明我們自己好過他，或者有人好過他，即人總是有一種的反面，很自然地有一種反面 的罪性走出來。我形容好像怎樣呢？如果大家知道駕車呢，自動波呢是任何人都懂得開的車的，自動波只要你懂另一個鎖匙，另一個鎖匙你踩油一個車是不斷去的，那你踩 brake 它才會停的。所以你如果你上一個自動波的車呢，你自己咁踩油咧係好危險嘅，你係咁撞，因為你唔識得控制嘅車啊嘛。咁呢個自動波，咁我形容咧人基督徒嘅罪性咧就係自動波嚟㗎。有咩事發生呢、這個自動波？棍波係難好多喎，棍波你要踩一個叫 clutch， 踩完之後，然後你咧就入咗個波啦，就踩咗落去 clutch 又。就轉波，然後咧轉去，譬如一波，跟住放，跟住放到個。如果你開始學揸車嗰時候，佢開始震啦，跟住你要踩油。咁你踩油咧，然後咧你就繼續放。如果你嗰陣時唔踩油，或者你唔放咧，個車就會跳，好似騎馬咁跳嘅，係真係要刻意嘅。初頭揸車係好痛苦嘅，揸呢個棍波啊，因為你每一個街口咧，你都可能要轉波幾次嘅。是很痛苦的，如果你開頭揸車的時候，但是你自動波是沒那麼痛苦的，自動波是容易很多。那我就說基督徒呢處理生命呢是棍波來的，不是自動的，是沒有人自動會立刻是饒恕人的，是需要處理的。所以這個性情上這件事呢是我們需要每個人處理，因為我們裡面有一個犯罪的律，它自動會出來的。你自動會不喜歡人的，你不會說即係你唔會話自動就成日睇到人嘅好嘅，自動又會睇到佢啲唔好嘅。咁呢個係需要處理嘅。咁有神嘅同在，我哋都要學處理。神嘅同在教我哋處理，但係神會催逼我哋嘅喎。當你一信耶穌，你發覺當你一初信耶穌咧，神就會提你，你饒恕嗰人啦，你接納佢啦，你愛佢啦，你祝福佢咧，就會自然有呢啲咁樣嘅聲音出嚟嘅。咁當你聽話咧，你就一步步提升嘅。咁但係因為人嘅罪性。道上啊，有些地方又會疏忽嘅，咁神又會再提我哋嘅。嗱，中文有句下低嗰度啊，江山易改，本性難移。咁好難又好難改啊，三歲定八十，佢細個係容易扭嘅，佢大個扭嘅，不過佢大個就唔係掠地。佢係咩咧？佢咧就會用方法扭個老公或者扭個老婆。你又唔肯做啊？啊，我唔做乜嘢啦，我唔理你啦，我走啦。我即係你發覺有啲人咧。是很喜歡有什麼事情呢他就扭計他就出離家出走他就不睬你他不跟你說話或者他就發脾氣都是扭計來的有些人的本性是這樣看上來真的很難改聖經都說很難改的東西你咪書十三章二十三節一起讀古實人豈能改變皮膚呢豹豈能改變斑點呢若能你們這習慣行惡的人便能行善了這裡講到罪人是很難改變能夠行善的咁好似炮能唔能夠改變佢嘅斑點？古時人即係黑人能唔能改佢皮膚咧？即係炮能唔能夠講啊？我今日著貓衫啦，佢唔可以住貓衫喎，佢只係炮佢就係炮啦。啊，呢個咧係按照人嘅罪性，但喺神裏面咧，神可以改。但係有一樣嘢嘅，神做每一個人性格唔同嘅，我哋係感性咧，始終係保持感性。不過是健康型和不健康型的你可以變為健康型的感性那我們一會看一看怎樣是健康型怎樣是不健康型的但是本質是會有不同譬如我是第五型為主的即其實每個人都有不同的性格第五型是什麼呢是分析型的思考型的但是我也有感性型的所以我會由細個我聽到那些二胡我又會哭的我聽到那些故事又會哭的所以我想到耶穌我又會很喜歡的我有這個質素但我做決定大部分是用理智的我是很少用感覺、啊、我喜歡
做一樣我就做，唔係嘅，我係用感覺。我食嘢都係喎，嗰樣健康我就食喎，即係嗰樣唔健康咧，我係會選擇唔食嘅咁。咁呢個咧就係、是、我係第五型。咁但係第五型嘅人通常唔係好似我咁嘅，因為第五型嘅人通常咧係同人咧比較疏離嘅。咁但係我咧又即係我係克服咗呢個短處啊，並且我不同嘅型咧我都去學習佢有好嘅地方嘅。咁我哋一陣就睇下八種型啊，你自己係邊一種嘅？好啦，咁首先點解有啲唔健康？點解你會有健康嘅呢？唔健康嘅性格其實主要就係佢冇愛人嘅心，缺乏愛人嘅心。而健康嘅性格咧，就係佢會愛神愛人。又唔健康係點咧？就嗱呢一點非常重要，就係、是、要求人。你唔對我好，你唔關心我，你唔理我嘅，你都唔幫我嘅，你見死不救。有冇聽過呢句話？總係話。冇人關心我，你都交託，冇人幫我嘅嗱，總係話人哋冇關心佢，佢唔去關心人嘅。但我去教堂噶嘛，我都冇期望人關心我噶。我去到就開始就關心人，即係有人關心我，我覺得好好。但我唔會話要求，但有啲人從細開始就會要求啊，媽咪唔錫我，媽咪錫家姐多啲，媽咪唔錫我嘅，咁就真係咁樣。到大個咧又係咁嘅，老公你中意第二個女人唔中意我嗱，可能我唔係喎，佢只係望一望佢咧就已經係好妒忌嘅，啊或者咧話牧師你中意第二個你唔中意我嘅，嗱、这個都係啦，要求人對自己好，其實我哋冇一個人能夠要求嘅，即係當你要求好難講嘅，即係我嗱我咁我譬如咁我講啦，我對你好，即係要個個一做一樣嘢全部做勻曬先得係咪？咁樣先唔能夠冇人講嘢。如果我對一個做好，第二個話：咦，你做咗佢又冇做我喎？喂，點解你對佢好唔對我好啊？咁啊，即係你唔愛我啦，係咪？咁嘅時候咧，哇，都好大壓力喎！我做任何一樣嘢，稱讚任何一個，哇，第二個你都冇稱讚我，哇，係咪？哇，個牧師真係要好全能喎，個個都要讚文，個個都要做任運或者做人係冇可能嘅。所以當人要求人嘅時候，佢係會一定好多，佢會發覺好多問題。而健康性格咧，成日對人好嘅，佢唔係要求人嘅。唔健康性格點樣情緒化，容易發嬲啦、低沉啦。咁咧，健康嘅性格會點咧？處理佢情緒平穩安靜嘅，呢個係成熟。唔健康性格點樣負面，容易批評，乜嘢都唔得嘅，做唔到嘅，唔可以嘅，我唔想啦，我唔制啦。健康性格正面，總係會揾方法，總可以做得到嘅，同埋支持欣賞別人嘅。唔健康性格尋求從人嚟嘅讚賞啦，成日都話，成日都想人讚佢嘅，成日都希望人讚佢。其實人人都想嘅，但係咧有幾倚靠啊？咁咧其實即係當我聽到人讚賞嘅時候，第一係咪即刻話神多謝你喺我心願做呢個工作？成日都真心話係神嘅榮耀，唔係我做得好，係神嘅恩典嘅。咁嘅時候呢、这個人咧就會健康啦。不依靠人的讚賞，即係健康的性格就會即係話讚賞又會多謝，但咧就唔好似覺得你有冇讚我啊？我曾經認識一個傳道人咧，佢真係做呢樣嘢嘅。佢咧係要求啲人為佢慶祝生日啦。佢曾經咧試過將紙俾啲人，嗱你每個寫你對咩欣賞嘅説話，即係要求。即係呢個世界上係會有人係咁啊！即係話佢想人哋總係。總係想人哋點去欣賞佢嘅，咁我咁嘅時候咧就會有問題啦。因為當人哋唔讚賞佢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失落啦。唔健康性格會控制別人，想人哋點樣做。我哋想人好嘅時候都唔係控制嘅，而係去引導佢、帶領佢。咁嘅健康性格會俾人自由，神都係俾人自由，但係會引導佢。唔健康性格會活喺自己世界。嗱，第五型就係咁啊！如果第五型嘅係做隱士，佢可以自己喺佢自己做自己嘢，唔完全唔理別人嘅，可以自己好自樂嘅，睇書啊，做咩嘢研究啊，咩佢可以投入喺裏面嘅。咁而健康性格嘅人咧，就會關心人啦。唔健康性格會敏感啊，容易受傷害。人哋講乜嘢佢就傷害，人哋讚第二個又話，即係你讚佢，即係話我唔好啦咁啊。即係嗰日冇講喎，佢話：哇，你真係好開心，咁你即係話我唔開心啦。佢又冇講到喎，但係佢就話你話佢開心，即係話我唔開心啦咁。咁呢個咧就係容易敏感啦，同容易受傷害啦。健康嘅性格咧，佢係易被醫治嘅，容易被醫治，同埋平安喜樂嘅。唔健康性格係記怨，唔容易饒恕嘅。
而健康性格咧係要恕人同埋時時謙卑嘅。嗱，呢個其實呢度列出咧唔係一個完全嘅名單，不過咧都係一個提醒嚇。咁啊，乜嘢令到我哋有健康性格嘅因素咧？令我哋有健康性格咧？咁第一就係欣賞神嘅恩典啊，就會覺得哇，我真係蒙福啦，哇，真係有福啦。你覺得自己有福咧，自然你嘅人咧就會好正面啦，同埋知道自己軟弱，所以會謙卑，就唔會驕傲沙塵啦。接受人嘅罪性，所以對人嘅要求又唔會咁要求咁高，個個都係罪人，咁有咩？係人都係咁噶啦。我其實我因為我睇到自己嘅罪性，所以我睇到人嘅罪性，我一啲都唔覺得出奇喎。我又唔會好嬲喎，點解嬲咧？我都有呢啲罪性，人都有嘅。我未見過人冇，咁所以我又唔覺得好嬲，冇乜原因需要嬲喎。有啲人覺得我點解你對於罪人好似咁輕鬆咁啊？個個都係喎。如果我對佢嚴格，我對你都應該嚴格喎。即係有人話點解你對嗰個罪人唔嚴格？我話如果我對佢嚴格，我都會對你嚴格嘅喎。我都一樣喺你身上睇到不完美，不過我唔係一定要出聲，我亦都唔使咁當作大件事嘅喎，因為我已經睇慣人，即係甚至牧師傳道我都睇慣，我自己都睇慣啦，我都係好多軟弱嘅喎，咁神都係使用我，同樣你哋都可以被使用嘅，咁就係因為其實呢一句説話接受人嘅罪性係大部分人點解咁痛苦同埋咁猛整怒躁。不能夠接受人，就是因為不能夠接受人的罪性，總是希望人是更加完美的，他應該好的，我對他好應該好的，但世人就是不是應該好的。還有當我們不接受，就是說他應該好，就是一種期望人應該怎樣，其實這個期望就會令我們失望的。另外就是接受人會傷害人，人會傷害人，所以他傷害我不是很重要。上一句那裡接受人的罪性，所以能夠體恤人的軟弱，也都能夠饒恕，深信神的大恩，所以就不靠人了，不是倚靠人，是神給我的，還有不埋怨，得不到的時候不會埋怨的，深信赦罪是大恩，所以選擇饒恕人了。神赦免我大的恩典，我都饒恕人了，神赦免我那麼多，我就饒恕人，如果我不饒恕人，神都不饒恕我的。有感謝神的心就不停祝福人了，哇，神咁好，我成日祝福人啦！呢種嘅心態，深信神嘅保護，所以時時用正面思想啦，即係成日都會神會祝福我、保護我、供應我嘅，所以我全部係正面嘅，唔使貪心嘅，唔使話慘啦，聽日慘啦，聽日好辛苦啦，唔使咁諗嘅。咁又咧不斷處理生命，所以咧不斷被提升嘅，呢個就係一個健康嘅性格。好啦，呢個九型性格咧，只一個即係唔係一個絕對嘅嘢，不過啲人發覺幾有用。就是由很久之前已經有的了。但是這個九型性格有個給我們看到一件事，你發覺看九型性格九個型的形態，九種的性格都有它的缺點，即是告訴我人人都有缺點。那你看的時候，哇，這個這樣的，這個這樣的，哇，那即是全世界人都不好，那是的，全世界都是罪人，但你又看到個個都有它的好處的，所以這個呢就是個目的，俾我哋睇到人有好處，亦都有好處。同時個目的係咩咧？想我哋九個性格嘅好處都栽培，即九樣佢九個性格嘅好處，我哋都係栽培。好啦，第一種跟從原則或者係完美型，即好多要求嘅，成日都有啲嘢做得點樣樣嘅。佢有佢嘅原則，佢會好睇重某啲原則。咁我哋好容易知道有啲人係咁嘅，即係佢是非分明啦，佢哋咧係你即係佢有好啲規則啦，好想改革群體啊，即係個家庭啊、教會啊，好想個個都跟從呢啲規則。呢個就係第一型嘅完美型嘅，佢自律性高，不過咧亦都係要求高嘅，咁咧道德標準高。不過有時咧，佢會咁嘅傾向，佢對人嘅要求就高啲嘅。佢自己都係想做到，但係佢又做唔到，咁佢就會即係佢自己都做唔到佢要求嘅。好啦，咁唔健康嘅會係點咧？就係咧，佢自以為是啦，佢覺得佢自己好好，全世界都世人皆醉我獨醒。點解全世界個個都做嘢咁亂？點解全世界人都唔做呢啲嘢？點解全世界都唔聽話嘅？只為別人錯就容易。雞蛋裏面挑骨頭了，心胸狹窄，不能夠容許人犯罪，不妥協，即是話兩個人冇法揾到個中間點，他覺得
係我呢種方法先啱，你嗰係錯嘅，你讓步，我唔能夠讓步。咁呢一種嘅，即係我啱曬嘅，只要唔健康嘅時候咧，就倔強啦。個圖畫就係一個好細心管理一切嘅嘢，同埋個 reformer， 即係佢好想呢個世界，佢個家庭樣嘢都係向住個方向去嘅。嗱，我哋見過好多呢啲咁嘅人嘅，即係要求好高，好苛刻。不過呢個如果轉為健康咧，就係佢會好有即係引導人，神都係完美主義喎，佢都想我哋提升，不過佢用好耐性，即係通常我哋對於嗰啲完美主義嘅人咧，有種負面感覺，因為佢哋要求好高嘛，佢哋苛刻嘛。但如果佢係慢慢提升咧，我哋又覺得好好喎，佢慢慢幫我哋，咁呢個係所以係可以係非常健康同埋不健康。嗱，我想一陣間咧，你哋兩個嗰時就分辨下你係邊一個型。咁所以咧，你如果你一間我會列翻嗰九型出嚟嘅，咁你自己一路睇嘅時候都睇下自己有冇呢個型。嗱，我哋多數都有一啲嘅，不過睇有幾多有幾少嘅啫。咁你都可以順便睇下我，你因為你可能你或者你周圍認識嘅人有邊個係邊個型咁啊。第二啦，助人型。嗱，我想講一樣嘢，凡呢個型唔係代表佢真心真意助人嘅。佢個型嘅意思咧，就係呢樣嘢佢安全感嘅來源啦。即係譬如一號嘅完美型，佢係覺得完美咧，佢就覺得好舒服啦。樣嘢執得整齊，好舒服；樣嘢都跟從規則，好舒服。佢呢樣嘢俾佢安全感啊，舒服啊。第二種咧，助人，佢幫人嘅時咧，覺得哇，好開心，好有價值，覺得自己有意義啊。有時唔係一定佢係真係真心真意助人嘅，即係。佢係有呢個助人嘅傾向，佢好容易會幫人嘅。大家都會發現有啲人係咁嘅，有啲咩人需要佢真係幫嘅。但有時咧，亦都會有佢出現嘅問題。佢唔一定幫人嘅時候係冇眼望我嘅。好啦，佢健康嘅形態係點樣？係體恤人啦，同情人嘅處境啦，熱心幫人啦，對人熱情啦，容易親近又受人歡迎。但係唔健康會點咧？自己做嘅嘢得唔到別人認同就會埋怨啦。點解咧？佢係好想幫人嘅時候，嗰啲人會中意啊。但佢幫人嘅時候，個人唔中意咧，佢就會好嬲噶啦。所以佢唔係真係想幫人嘅，佢係想佢幫人嘅時候，人哋覺得佢幫人，佢覺得佢好幫助人啊。所以當人接納，佢就會嬲嘅，即係呢種有呢種不健康嘅情況，同埋佢冇主見啊，即係佢好想去跟人跟從人嗰、那個，佢亦都有控制性，想控制嗰個人任性咧，即係話佢想。佢想佢做咩做咩啊？有佔有慾啦，即係想我幫呢個人咧，呢個人屬於我嘅，即係佢跟咗我嘅。點樣咧？嗱，佢幫呢個人咯，哇！呢個人聽曬我話，或者啊，成日都讚佢，你真係好啦，真係好啦咁。咁呢一種嘅佔有慾啊，嗱，譬如做媽咪都會有時咁樣嘅，佢好想照個仔咧，就好想個仔咧，真係媽咪，全世界只有你一個好。嗰首歌叫咩？天上只有妈妈好，妈妈你真好，我日日都系觉得你妈妈好，个妈妈就好开心。但系当有一日嗰个仔女反叛妈咪嘅时候，个妈咪就完全好难接受。当然人都会有咁嘅情况，但系咧，当佢个安全感喺帮人而希望佢得到回应嘅时候，佢就会好失望嘅。咁咧，佢有亦都会因爱成恨啦。当佢嗰人唔肯接受嘅时候，会成恨。其實呢九型性格唔係淨係叫你分析你自己喎，係你同人相處嘅時候，你分析佢，留意下佢有啲咩正面同埋反面嘅質素，同埋你上網可以學多啲嘅，點樣同佢相處，點樣幫助佢，點樣提升佢。好啦，第三號型，即係呢個對於輔導好有幫助嘅成就型，好想成就，英文叫 achiever， 動機者，即係佢有動機嘅，佢做嘢係有動機嘅。同埋中意人注意嘅，咁健康點樣有自信心、精力充沛、能量高、有神采、成就出眾，係成功嘅領袖，即係呢個佢嘅好嘅地方。佢唔健康點咧？佢係利用別人，佢覺得人係工具，即係個個係你嘅工具。你即係譬如假設啊，你哋係我嘅工具，你要成就我而家呢個宣教嘅事工，咁嘅時候咧就係工具啦。但係喺我嚟講咧，我係好成日都提大家。我訓練咗你，你去做乜都得嘅。你去做咩侍奉我都好歡迎。點解呢？因為我要成就神嘅國度，我唔係要你成就我嘅國度。因為我咧係神會推我去做我嘅嘢噶。你跟唔跟我咧係你嘅選擇，唔緊要嘅。
嗰時 Manny 問我門徒有冇要求佢哋一定要跟我，唔緊要嘅，佢跟我唔跟我都冇所謂，因為我嚟講，我係有我嘅清晰嘅方向，而有好多人係你喺教會你有嘅服侍嘅方向，你喺邊度有服侍方向，我完全唔會影響你嗰個服侍方向，你自己去揾你嘅服侍方向。咁呢個咧即係話我係唔你哋唔係我嘅工具，我係只係想祝福你嘅啫。咁我咧人佢係工具，咁咧有嫉妒心，我好想。即係話想霸佔人啊！嗰啲人成為佢嘅跟隨者啦，想贏得別人邀功啦，想做嘢人哋會讚啊，即係讚賞佢啦，容易背叛人咯。即係佢因為佢想做成就型啊，佢會背叛佢跟隨嘅人啦。啊，佢睇事看佢做嘢睇下值唔值得，即係值唔值得做嘅呢個就係一個嗱、啊。你唔好以為呢啲呢個世界上需要呢個咩人喎？佢有成。即係佢有種動力去做嘢，呢個世界好多好多呢啲啊企業啊、公司啊、發明啊，都係呢啲人做出嚟㗎。如果冇呢啲人咧，冇地冇高鐵啊，冇呢啲嘢出嚟㗎。呢個世界需要呢啲人㗎。不過個問題就係佢係健康型，因為唔健康型喺呢個世界上的而且確好多人係為咗利益而做。咁但係喺天國裏面，希望我哋係為咗神而做。好啦，第四種咧就係憑感覺者或者藝術家或者浪漫型或者自我型。就係、是、好感性嘅，佢好容易會傷心啊，好有感觸感啊。健康嘅，佢會對別人嘅感受好敏感、好靈敏啊，好容易感受到嘅。忠於自己嘅感受，佢會覺得我唔中意喎，我唔中意就係我唔中意咯，我唔中意我就唔會做噶啦。嗱、这、呢個即係佢會根據佢嘅中意唔中意嘅。喺我嚟講咧。我中意食雪糕喎，但我唔會成日食雪糕喎。點解呢？因為我知道食咗雪糕咧肥咧，我就唔能夠咁樣咁健康喎。我係刻意選擇我食物，我唔係中意食全部健康食物噶。我係選擇食健康嘅食物噶。呢個係我選擇，即係唔係我憑感覺我中意食乜嘢。但係有好多人係佢中意嫁俾佢啊，因為我覺得同佢一齊開心。佢對你唔好喎，我中意佢啊。咁就係、是、個原因就係中意嘅，即係冇原因嘅，即係有時當然可能有其他原因，但係佢最緊要咧係中意嘅。佢咧就，但係佢好有創作力、幻想力，好多藝術家都係呢個四型嘅，佢好感性嘅。不健康點咧？嚴重嘅沮喪啦，好容易沮喪啦，心情好差啦，自責啦，成日自責啦，自卑啦，佢覺得自己唔及人啦，埋怨啦，埋怨別人啦，埋怨自己冇用啦。憎恨自己以至於絕望的地步，想自殺咧，呢種型嘅係比較多嘅，有尋死嘅念頭。咁你聽哇，第四型咪好慘咯？李太白都係呢種型喎，睇佢寫到咁多詩喎，即係呢種型咧，好多藝術家都係嘅，即係每一種型其實神全部都有嘅，神又好感性，神又好有成就感，好有成就嘅動力嘅，神又好幫人嘅，神又有原則喎，神全部都有嘅。不過問題佢係全部健康，人咧就總係有唔健康嘅地方，所以你發覺咧就人人都總有一啲唔健康嘅地方。第五啦，理智分析型，即係我覺得我係呢種為主嘅。我信耶穌係因為我研究到聖經係神嘅説話，係有好多證據證明神係真嘅。咁即係我係呢個原因推動我去信耶穌嘅。咁咧就健康嘅係會點咧？觀察力強啦。分析力強啦，好奇心強啦，譬如研究咩咧，我好中意搜集好多資料嘅，聰明機敏啦，係科學家、學者、博士嘅人才，或者係隱士喎？點解隱士呢？因為佢進入佢自己世界，佢會進入可以咧做隱士，佢自己一個人咧都好舒服嘅，即係呢種第五型啊。唔健康點咧？逃避人群啦，好似隱士咁樣嘅，佢可以即係佢自己做自己嘢，好滿足嘅。亦都可以充滿敵意，即係佢對人咧冇乜關心，可以充滿敵意，會憎恨呢個世界，覺得世界唔好，咁佢自己有佢嘅世界，與現實脫節啊！佢嘅講嘅道，如果佢同人冇聯繫咧，就會講嘅全部理論，好少同人有關嘅。嗱呢樣嘢咧，我想講俾大家知，我曾經講道都有啲時候係咁嘅，喺我初信主嗰時就唔係咁喎，我喺神學院讀完出嚟咧就。講呢度初期係咁樣嘅，但係後來我發覺要即係越同人傾偈，越發覺人嘅
嘅需要嘅問題時候，我就一路調教，一路調教點樣去，即係去到講到人所需要嘅嘢。呢個係都係神一路啊操練我，因為呢種性格咧本身咧係可以係好脱世嘅，所以我好容易俾人影響嘅。因為我覺得根本唔需要俾佢影響，點解俾佢影響咧？佢有問題，我做咩要俾佢影響？係好容易嘅對我嚟講，所以呢個係我好自然嘅傾向。但係對我嚟講咧，關心人啊，去聆聽人咧，係回應人，呢個係要學翻嚟嘅。咁咧就啊，與現實脱節啦，唔關心人嘅嘢啦，精神緊張啦，因為佢想做佢嘅嘢嚇。好啦，第六型咧，嗱呢一種型咧，英文就 loyalist， 就係忠心者。嗱，忠心者咧，但係好奇嘅，佢咧其實佢係尋找安全嘅一個人，佢想揾一個佢歡喜去跟從嘅人，佢想揾一個領袖，一個佢認為好嘅領袖。佢揾到呢個領袖，佢會好忠誠。但係當佢發現呢個領袖任何唔好嘅時候，佢就會好懷疑。所以佢嘅過程，佢會有好多忠誠，亦都有好多懷疑。佢會總之咧，佢會將佢嘅盼望放喺佢所跟隨嘅人嘅身上，佢會睇佢好多樣嘢，睇下佢係唔係值得跟從，佢有咩好，有咩唔好。當佢睇得多嘅時候，發覺唔好咧，佢就開始好強烈嘅懷疑嘅，即係其實佢嘅裡面時時都懷疑嘅。當佢揾到好嘅時候，佢又會跟從，但係佢嘅裡面咧又會一路去即係同時有懷疑嘅存在嘅。好啦，健康型係點咧？佢會親切支持人，佢是一個忠心者，跟從人，可靠，即是你叫他做事他很喜歡的，即是這些人呢，你叫他你幫我手整理，他很樂意去幫你的。譬如老師說誰同學幫我手，舉手出來的多數是這個型，他很喜歡老師找我做事，我立刻幫你做事，有什麼做，他很樂意 去幫手。他覺得呢，我幫到個老師呢，跟從他呢是我的福氣，我開心，因為有一個人我值得跟從。但當佢一日發覺老師有啲偏心，佢開始好嬲呢個老師。原來老師你咁偏心嘅，你唔係真係對我好，你唔係真係信任我嘅，佢就開始會好失望嘅，因為佢係期望想揾到一個好完美嘅佢跟從嘅人。咁咧佢會謹慎實際，即係好實際、好謹慎、小心睇呢個人啦。佢亦都係慈悲嘅，即係好想幫助人跟從呢個人。唔健康點咧？佢係成日缺乏安全感，同埋成日揾安全感，佢係缺乏安全感嘅。佢會自卑啦，佢會誇大啲問題。佢見到啲問題，佢就會誇大啦。佢認為呢個世界充滿危機喎，即係會見到好多人有問題嘅，佢不安，所以佢想揾安全感。佢會懷疑，會防衞啦，防衞保護自己啦，偏執，即係佢會偏。佢偏見同埋執著一啲嘢，同埋咧相信權威，但係又唔服權威喎。佢好矛盾嘅，佢好想揾到佢信服嘅權威，但係佢往往咧又會發現佢有唔好嘅地方，所以又會唔服嘅。所以其實期望人本身就會有問題嘅。但係呢種人係好重要喎，喺教會裏面有好多人係忠心跟從呢個牧者咧，所以佢好多嘢做得出嚟嘅喎，係需要呢啲人喎。但是他有時跟隨下，他又會有很多懷疑的觀念出來。好了，第七種享樂主義者，有很活躍的創作可能性，這種人是很開心的。他呢是健康的，怎樣，他是多才多藝，很多東西很容易，即是玩什麼很開心，跟人相處很開心，腦筋快，容易學新的東西，外向啦、樂觀啦、自發性強、充滿動力。譬如你旅行咧，有啲咁嘅人咧係開心好多嘅。如果旅行全部都一型性格咧，係唔開心嘅。全部成班個個都喺度話：哎呀，冇呢啲食，冇呢啲乜，冇呢乜乜，冇呢乜。咁你就即係唔係咁開心嘅。如果佢唔健康嘅話，或者第四型嘅咧，全部都係好似喺度即係好感性咁樣。咁咧有第七型咧，係令到氣氛係好開心嘅。不健康點咧？貪威識食，即係淨係識玩啊，中意玩，周身都冇張利，即係佢乜嘢都中意玩，但係佢又未必好叻噶。佢不切實際，外出風頭，中意人哋話佢叻，認叻啦，衝動啦，
冇忍耐啦，即係耐難於有忍耐，不可信任，即係你好難，你叫佢做咩，佢又唔做啦，唔記得咗做嘅，不法即係容易可以犯法，因為佢計享受嘅，自我毀滅，佢可以佢即係佢唔去讀書啊，唔去做工啊，咁樣就係玩啊、膚淺啊咁。但係呢個世界又需要咁嘅人喎，咁你神有冇呢種性格？神係一個開心嘅人嚟喎，神係開心嘅喎，佢係好開心、好喜樂嘅喎，天堂係開心嘅喎。所以神就有呢個性格嘅，但係咧神咧就唔係不切實際嘅。好啦，第八咧就係領袖型，就係希特拉呢種啦，呢一種嘅領袖型啦，保護者。咁咧就健康嘅點咧係自信啦，精力充沛，行動為主，天生嘅領袖，勇敢自信，果斷保護，勇敢挺身而出。即係呢啲強烈嘅領導者咧，都係呢一個八號型嘅。咁唔健康點咧？佢會暴力啦，好似暴君咁樣，唔中意嘅時候會打人嘅，會鬧人嘅，抌嘢嘅，無情嘅，可以獨裁嘅，係要佢為佢是尊，衝動講嘢，侵略性啦，自我啦，佔有慾啦，輕視弱者，覺得弱者冇用啦，即係佢會控制人啦呢種嘅性格。咁但係呢個世界又的而且確有呢咁嘅人喎，佢係。係，即係佢需要咁嘅人去領導、去帶領。神亦都有呢個性格，不過神係好仁愛嘅，佢亦都係萬王之王嘅，佢一個領導者嚟嘅。第九型，嗱，我加咗個表面喺度，維持表面和諧者。點解你話加個表面咧？佢係中意樣嘢都係當冇嘢咧，有咩事發生唔好當有嘢，冇，即係有啲咩事唔好講啊，大家當冇事就得㗎啦，咁樣就呢種嘅性格。和平者即和平者，佢唔係真係完全嘅和平啊，係表面嘅和平㗎。所以我加個表面。咁佢係點咧？嗱，所以下面個圖畫你有個老婆婆坐喺度啦，好想樣樣都好安舒，或者一個人好似喺天堂咁，好安舒咁，好安靜，樣都好平安咁樣，心胸開放，心氣平和，心平氣和，輕鬆自在，可愛有耐性，親切友善，支持。支持性啊，人緣好。咁然後咧，唔健康點咧？佢冇自信心，佢成日都想揾和平啦。佢冇主見啦，佢成日都跟人啦，唔會直接表達。佢唔想表達。當人同人有啲意見唔同，佢唔會表達，但係佢心唔中意。呢個佢可以醖釀，可以醖釀一種怒氣。佢覺得佢唔想講出嚟，但係佢心裏面谷住好多氣啊。佢會被動，陽奉陰違，表面係合一，但係裡面唔合一嘅。佢會冇覺得自己冇用啦，即係佢因為佢跟隨人啦，無助啦，頑固，即係佢只係想佢嘅方式，佢唔想去面對啲問題，冇方向啦，停滯不前啦，這個九號型。好啦，咁你睇到每個性格都有缺點嘅喎，咁你當你睇完嘅時候，哇，原來佢係四號型，所以佢咁憂鬱；原來佢一號型，所以佢咧咁完美主義；原來佢五號型，所以佢咁自我，淨係喺佢嘅自我世界裡面。成日都係咁理性，當我哋咁睇嘅時候，我哋就會覺得好多人都好唔好啊！但係呢度就話乜嘢咧？我哋就接受自己都一定有軟弱。嗱，既然係咁，我哋嗰個型都有軟弱，亦都能夠接受人哋有軟弱，就能夠繼續幫助人同埋祝福人啦。即係接受，就係人人需要神嘅愛咯，人人需要改變啦，同埋我哋追求健康嘅性格。九型的性格都有，即係樣樣都追求。好啦，咁我用翻呢個圖啊，即係點樣追求呢九種型的性格呢？完美型，我哋可以追求真係樣嘢咧執得正啲，做得好啲，更加完美喎。但係有耐性，就唔係令到人哋唔舒服嘅，唔係令到人哋覺得被壓制嘅，真係真心幫人啦。又真係有成就，希望咧係有即係有目標性嘅，有成就有目標嘅，亦都建立嗰種感性嘅性格，同埋咧亦都有建立理智嘅性格。但係我哋唔會九樣都有齊嘅，係必然咧係有啲傾向嘅。咁第六咧就係一個跟隨者啦，喺個需要嘅時候我哋都願意跟隨咯。第七咧亦都應該有享受主義，就係能夠喜樂啲、開心啲、輕鬆啲。第八咧。亦都咧係能夠喺有啲時候咧做領袖喎。第九咧亦都係保持和諧嘅，但係咧係一個真心嘅和諧。
嗱，我哋點樣能夠有呢啲咁樣嘅好嘅性格咧？既然人咁多問題，就係呢個經文好重要。羅馬書十二章廿一節，一齊讀下。你不可為惡所勝，反要以善勝惡。就係你見到唔好，就係用善勝惡。佢一定係有問題嘅。由路加六章三十五節，你們倒要愛仇敵，也要善待他們，並要借給人，不指望償還。你們的賞賜就必大了。你們也必作至高者的兒子，因為他善待那忘恩的和作惡的。你們要慈悲，像你們的天父慈悲一樣。又貼前五章十四節就講到點樣對啲人啦。我們又勸弟兄們要警戒不守規矩的，勉勵灰心的，輔助軟弱的，也要向眾人忍耐。呢度講到咧就係見到人唔好，我哋就以善勝惡。然後咧，路加福音咧就講到仇敵對我哋唔好，我哋都依然愛佢，善待佢，借俾佢，唔指望償還，時時恩待人。而下面咧就講到不同嘅人咧，我哋有啲係警戒，有啲係勉勵，有啲係輔助，有啲忍耐，即係我哋做好我哋嘅本分，而唔係期望人點樣對我哋。呢個係好多人嘅一個弱點嚟嘅。嗱，當我哋今日睇咗完呢，希望我哋真係好似耶穌咁啊，處理生命咧，一方面親近神，一方面處理生命就係越嚟越似耶穌啊，個生命越嚟越似耶穌。我哋有邊啲地方唔似嘅咧？有邊啲地方係謝先所講有呢種嘅負面嘅諗法嘅咧？我哋喺呢一陣咧，我哋就想你兩個兩個去大家去傾下。就諗下咧，你自己屬於邊一種型？咁咧就你覺得你嘅長處係乜嘢？你嘅短處係乜嘢？你點樣可以衝破呢一啲？咁咧就完咗之後咧，我希望大家咧就有啊，即係能夠有人出嚟分享啦。咁你出嚟分享咧，亦都咧你係最好諗清楚你出嚟分享乜嘢啦。出嚟嘅時候咧就唔好忽然間出嚟拍。啊，講咩啊？然後開始去諗，然後你諗清楚，但你又唔好太過驚。咁你出嚟分享咧，都可以當為你分享嗰度一個功課。係啦，一個功課。咁咧，大家而家咧，大家明唔明白呢九樣嘢啊？九樣嘅性格，我而家就即係擺出呢一個出嚟。嗱，呢個正面嘅嗱，我哋再温一温，好快温一分。跟從原則嘅完美咧。就係佢樣樣都想越嚟越提升，唔完美咧就成日都囉嗦人、餓人、話人唔好。助人型咧，佢正面咧就係佢真係幫人。佢嘅唔完美咧就係當佢幫人唔肯接受嘅時候咧，佢就嬲啦。即係佢幫人唔跟佢咧，佢又嬲啦。即係佢會有種要求啊。咁第三咧就成就型，佢常都想成就，即係為咗佢要成就，佢有傾向咧會不擇手段去達到啦，呢個唔好啦。第四咧，憑感覺嘅，佢好咧就係佢好感性，有藝術，但係咧佢嘅唔好處咧就係佢會憂鬱啦、自我啦。咁第五咧，理性嘅咧，佢嘅好處咧就係佢能理性分析，但係佢嘅唔好處咧就係佢會亦都係自己喺自己嘅世界，佢冇乜感覺，會有時傾向。但係通常感覺你一個性格咧，你會隔離嗰兩個有一邊係多啲嘅。譬如我咧就五偏向四嘅，六我就少啲嘅。咁第六咧就尋找安全者，就想揾到安全者同埋跟一個人去跟隨嘅。咁佢有樣好處，有一個好嘅跟隨者，佢會支持嗰個佢跟隨嘅人。但係佢唔好處咧，就係佢成日都會可能懷疑嗰個人，佢又會睇到佢好咧，佢又好中意；睇到佢唔好嘅時候咧，佢又會好失望嘅。第七係享樂主義，個好處咧就係佢成日都令到周圍好開心，但係佢唔好處咧就係佢會責任感弱啦，佢會嗰啲嘢疏忽啊咁樣。第八咧就領袖型，佢係好強烈去做佢要做嘅嘢嘅，咁啊佢帶領啲人嘅，但係佢嘅唔好就係佢會控制人啦，佢會發嬲啦，傷害人啦。第九咧，佢維持和平嘅好處就係好似和諧好多嘅，但係咧佢裡面咧佢可能屈住好多唔開心嘅嘢嘅，可能咧佢冇講出嚟。即係好似中國人，有時啲外國人嚟到中國，佢嗌個個都話好啊好啊，多謝多謝。佢話不個個都講得咁正面啊，有時唔係噶。佢有時咧，佢背面唔係咁噶。譬如佢有時我都發覺，因為我性格咧比較似外國人啲嘅。有時同佢講咧，佢哋硬係咧就講第二樣嘢，其實佢意思咧，佢唔係佢嘅意思。你講一 A 啊，佢講 B 咧，佢嘅意思係我拒絕你。不過佢唔會講呢樣嘢嘅，佢總係講第二樣嘢嘅。講第二樣嘢咧，即係
令你以為唔睇重嗰樣嘅分別，其實佢係裡面有分別，但佢總係好難去，即係佢唔認同，佢唔能夠講出嚟。我唔認同呢樣嘢，我想面對呢樣嘢。譬如有時我見到啲人相處有問題，我好想佢哋去處理，但係好多個都唔肯嘅，好多個佢唔肯，佢話唔得㗎啦，唔得㗎啦，唔能夠處理。但係我覺得喺弟兄姊妹中間係一定要處理，先能夠有好嘅只能夠處理到啲問題。OK， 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大家都留意下自己我哋嘅長處短處，分享分享嘅目的係咩咧？你又講下喎，嗱，我本來呢個性格，後來我改變成點樣？即係本來我係點樣嘅，但我後來點樣改變，或者我有啲咩需要改變嘅，就係想大家去可以出嚟分享嘅。OK。